喂，多謝大家歡迎我。黃 Sir， 其實咧，我知你呢兩年咧都做阿肥肥，我哋叫佢嘅花名啦，做佢班長嘅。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對肥肥嘅印象？嗱，肥嘅印象咧，有一個好深刻嘅一個物件，人肉遙控器。因為咧，我哋嘅班房咧，嗰個投射器好多時話一撳咧就冇反應，跟住就話黃宗偉，咁佢就自動係啦，哇篤咗喺度。拍手掌先，哇係，就成咁大嚿人肉遙控器就幫我哋咧，就因為夠高啊，佢就會擒高，咁撳啦，因為你知我夠幾高噶啦，撳唔到啊嘛，佢就夠高啦嚇，咁所以係好抵得諗。咩叫做人肉遙控器咧？任你撳，任你使，任你嘟，真係好嘢啊 ！OK， 係，仲有第二樣嘢，我成日都嗌錯佢名啊，就係使話，喂，黃宗瑜。其實黃宗瑜同黃宗偉差唔多，都係咁乖嘅，咁所以成日噏錯，佢又唔會發脾氣喎，成日笑面迎人喎。如果你上咗年紀就知啦，我成日用佢，知咩叫小老寶啊？唔知你啊？哇，又要唱歌啦，又大力又肯做，身手自超高，話走音添。OK，好。